下節目涉及不同性取向內容，敬請留意。留意咯，Ladies and gentlemen， 今晚自己人遇上 Brian 梁兆輝，仲有我哋 Tanner、小紅 Simon、Uncle Maggie、阿芝同埋 Coco， 自己人一開，亂事自然來。揾翻底線，揾翻張底線。喂 ，Hello，為咗應應節咧，我哋就決定今年咧就係呢個 Halloween 嘅正日咧，同大家嚟一個錄播嘅，同埋以一個點講啊？幾乎係近乎透明啦，係啊，係嗰隻即係 Coco 仿如好似冇翻到嚟咁啊！冇咗下半身㗎，唔係下半身冇咗，咁點算啊？冇得用㗎咯喎！我用上半身思考噶嘛，唔係同埋好啊！即係大家身材其實係都一樣咯，因為冇身材，大家都冇身材啊！其實我覺得自己喂，頭先你唔係呢個造型嘅喎，係咯，好辛苦㗎嗰個造型。唔該你做多次，你再整因為實在整多次太過恐怖咁啊！快你又正常翻嘅，你睇下。唔係喺你連塊面都紅咗咁樣嘅，好似咧爛面嗰啲鬼咁樣。唔係啊，其我因為實你後邊嗰個透咗有少少。哦，橙色係喎，成日飄啊！你會好似嗰啲咩東西宮嗰啲咧，咩得個頭喺度飄嚟飄去嘅喺度。唔係啊，應該係 Coco 飄啦，Coco 得翻個頭。你試下扮貞子啊，可能而家好出㗎。唔係我唔喺電視機啊，你扮啊？我先係電視機。係啊，你係貞子啊？做咩你？似啊！真係似啊！似啊！男人係唔使扮精子嘅，我哋有我哋本身記憶嘅有正翻啦，我哋唔使嘅。OK， Halloween 啊，大家萬聖節快樂啊！我哋要延續呢個傳統啦，就係因為我哋即係擺到明係蛇龜啦，所以我哋唔會揀盂蘭節咧，唔會揀呢一個農曆7月咧，就係講呢個鬼故嘅。係我哋留翻 Halloween 嘅時候講咧，就即係覺得定啲啊個心。係成班都係怕鬼嘅，同埋一啲都唔係咯。同埋點解我哋今日要着綠色衫翻嚟咧？其實都有段故嘅。睇唔到㗎，其實觀眾。係睇唔到咩？係啦，嗱，其實真係睇唔到，係因為有一次咧，我哋唔開名啦，大家估下係邊個啦？如果仲記得嘅話，我哋其中一個節目主持人真係着咗綠色衫翻嚟做節目，咁然之後係完全唔為意，第一坐埋之後就得佢係得翻個頭，咁然之後我哋話，咁不如下次講鬼故嘅時候，大家就做無頭東宮啦。係啊，咁啊講到明要着綠色衫啦，唔知點解啲人要着格仔嘅綠色衫啦，然後仲要係有黑色花紋嘅即係綠色衫啦，好 sexy 咯，真係撞鬼你哋啦，真係。所以而家好靚咯。嗱，而家最透明係邊個咧？最透嗰個咧，居然係 Coco。佢呢隻綠色係最似 Coco P 嘅，因為時裝表演緊，呢個係時裝表演。女王的新衣。係喎，你真係個綠幕同嗰件衫係一模一樣色咁滯。係啊，大家下次要即係揾綠幕透明嘅。你顯示你右手邊你會有個紋身喺。唔係，同埋叫你着綠色衫，你唔好着雞翼袖啦。你講隔離嗰個人。咩啊？咁個個唔同嘛啲 style，有啲人係人哋顯示就係突顯冇着衫都要有手瓜。咪係咯，即係你真係唔識嘢啊你。好有力㗎嘛可以。你飄過我哋啊！喺你後面飄過嚟啊！你後面飄過我哋啊！試下嚟。你遮住隻手。你有冤案咁樣啊嗰個。係。狸貓換太子啊你！我要鳴鼓申冤啊！好鬼死恐怖你真係，有白喎。我哋咁樣玩可以玩半個鐘啦，係咪？咁多鐘。自己喺度試完咗半個鐘。好啦，玩完啦，拜拜。
出年見啦，收錢啦，收錢啦。好配合今日嘅主題。 OK，Halloween，繼續自己人講鬼故。咁但係因為咧，我哋覺得都好困難，因為咧，即係我哋時運其實係高嘅，係係托賴。咁所以我哋咧講咗咁多年咧，Halloween 嘅自己人嘅傳統就係講鬼故咧。講嚟我哋講去都係嗰啲啦。係講，我哋 repeat 咗好多次嘅，其實。因為冇新嘢我哋唔想年年都有新嘢同埋撞鬼，就係咁解嚇。咁但係道聽途說都可以講下嘅，同埋咧我哋倉底貨咧都仲有一啲嘅勉強都可以講下嘅。係嘅。嗱，講真咁多個裡面咧，其實你最多貨啊！冇亂講，唔講，唔講呢啲，而冇人係羨慕你嘅。唔講係啦。可能你聽埋，真係唔代表係你自己嘅。唔係啦，即係講認真嘅，你係咪細個嘅時候咧，真係好講問我突然間好嗰啲叫咩話？高敏，即係靈通。敏感體質。你係咪細個嘅時候真係即係見得多啲啊？越大嘅時候就開始越嚟越疏遠咧，疏遠啦。我細個嘅時候我冇察覺自己有冇好敏感嘅，不過細個嘅時候係真係有都試過。如果聽咗我哋有10幾廿年自己人節目嘅人，都應該清楚我由細到大有試過撞過有幾多嘅嗰啲啦，朋友仔啦。咁咯，唔係嗱，但我成日聽啲鬼故咧，就係話咧，有陣時而家我哋上去 IG 咧，喺度 doom scrolling 嘅時候咧，都見到一啲片段，就係影喺屋企裏面咧，即係父母啦，就見到個小朋友咧，就無啦啦個廳嗰度咧，即係對住空氣，對住埲牆。冇。但係你父母會同你講，你細個嘅時候可能真係好敏感啦。我細個已經好有記憶㗎啦，我冇做呢啲事㗎。我真係冇做呢啲事㗎，不過咧又咁喎。如果你講起我細個咧，我首先咧，其實我可以講2個鐘嘅嘢。細個咧，我住嗰個地方咧，都近呢度嘅。係咩？我啱啱仲去咗嚟接我女朋友添，嗰個地方，我住喺嗰個屋苑嘅細個。哦，係啦，2個字嘅，係啦，總之屋苑啦。你講埋啦，好大嘅，好大嘅，當時係全港最大嘅屋苑嚟㗎，就係美孚新村啦。我勁嘢，美孚係出名。喂，嗰個勁嘢嚟㗎。唔係，佢唔係出名，但係咧，我細個住嘅時候咧，你講起我細個係冇嘢嘅，但係咧，我阿哥咧，原來咧，佢以前喺即係嗰度住嘅時候咧，咁佢話有一晚咧，就真係經歷過一次類似咁嘅嘢啦。咁啊，佢嗰陣時咧，因為我同我阿哥都好細個嘅，咁我爸爸媽媽間房好大嘅，咁咧我因為好細個啦，咁我就同我爸爸媽媽就瞓雙人床喺上面啦，咁我阿哥就瞓梳化床喺下邊地下啦，咁好長啊間屋，咁佢瞓喺下邊嘅時候咧，佢話有一晚咧，突然間瞓下咧，就見到佢左手邊係門，右手邊係窗房門咁樣，佢咧突然間醒咗就望到左手邊房門嗰度咧有個好高嘅人嘅影，戴住頂好似尖帽咁嘅嘢㗎，知唔知大家知咩係尖帽啊？知外國嗰啲係啦，即係外國嗰啲，喂，形容下得唔得？係咪賊仔帽啊？嗰啲唔係賊仔帽，尖帽啊，好似嗰啲獨行殺手咁樣嘅啦，成日着件雨褸，跟住有頂。係啦，即係好英國嗰啲啦，係啦，着長褸戴嗰啲帽啦。咁啊，即係有兩邊嗰啲啦，佢淨係見得好清楚㗎呢個人。即係個人好高大，然之後就即係好似即係英國嗰啲。即係知唔知佢係咩種族啊？白人？唔知，即係得個影嘅啫。係，即係好似我哋咁樣得個影啦。唔係，仲少過我哋。仲少過我哋。係啦，應該冇睇唔到眼耳口鼻。冇手臂。係啦，咁佢就一路睇住佢，咁因為佢嗰時可能都係得10歲8歲嘅。咁然之後一路咧，佢話咧就見到佢由門口一路個影一路去到佢右手邊個窗嗰度。然之後，當個影見到個影喺個窗嗰度咧，個窗簾突然間咁樣揭開咗，係啦。咁然之後咧，咁第二朝佢好似有講翻俾我聽㗎。咁我大家好細個，係咪開咗窗咋？咁唔係，其實屋企即係開咗冷氣，嗰度係冇冷氣位嘅。咁但係佢就係見到覺得嗰個人係撥開個窗簾，然之後出咗個窗度。就係最近我哋嘅呢個鬼故啦，就喺嗰個。但佢着咩衫啊？除咗戴咗尖帽之外，唔知佢因為全黑色，可能好似長褸，但係好高㗎。佢話：Oh my god！ 係啊，好高佢。即係原來你阿哥都係咁㗎？唔係，佢係咁，佢係咪咁咧？係喎，你講起我阿哥咧，因為咧又可以講下啦，因為可以講佢唔使講喎，真係好啊！又係佢嘅真係，咁已經大個啦。咁佢咧去咗加拿大讀書嘅。咁啊，佢有一個年份咧，就係喺Calgary 讀書嘅。咁啊，咁呢個係連串古仔嚟添啊。咁啊當時咁啊，佢即係有間屋啦。咁我婆婆即係我啲親戚都喺嗰邊住，咁啊有個 house 咁樣。咁我阿哥喺入邊住啦。咁啊，
其實咧，咁佢成日都去蒲去玩㗎啦，係咪？去嗰邊嘅人就係。Calgary 都有得，係咯，加拿大 Calgary 有得蒲。咁啊唔知佢以前喺 Vancouver 㗎嘛，去 Vancouver 去咗 Calgary 嗰邊，咁然之後咧，咁唔知啦，總之佢即係可能落到 Vancouver 去啲人度過夜咁樣。downtown 都有啦。咁但係咧，咁你有一晚喎。咁啊，佢翻屋企瞓啦，即係佢蒲完之後，去完啲 friend 屋企住完幾晚之後咁啊，瞓下咧，就突然間都覺得好逼，好逼，係啦，屋企好逼，係啦，翻到屋企好逼，張床好逼啊，係啦，好逼，咁啊瞓啦，咁逼嘅，咁佢下意識咧，佢就拱佢，你唔好逼埋嚟啦，咁，因為佢前幾晚喺啲 friend 度瞓，可能大家都係成班 friend 一齊瞓啊嘛，即係成班 friend 瞓埋同一張床，係啦，即係之前幾日，係，翻到屋企都仲逼，係，咁佢就好大，拱佢起行開啦，唔好逼住我啦，咁樣，咁點知佢拱完之後，突然間，咦，唔係喎，我翻咗屋企噶咯，擘大眼望。得我自己啫噃，咁頭先俾我逼我啊，咁樣，咁佢就嚇一嚇，係咪基佬嚟嘅？我哥就唔係太驚呢啲嘢嘅，講真，佢係唔係太驚嘅，咁佢就唔好理佢，我繼續瞓啦咁，瞓，咁啊如是者就過咗件事啦，咁點知咧到第二晚啦，第二晚去瞓下嘅時候咧，就突然間瞓下，突然間有人啪咁樣一巴咁樣升埋去，啪！佢又彈起身，又係乜都冇嘅，但係咧就個心就驚啦，就諗可能佢琴日好大力，拱過佢啦，佢死開啦，所以報復，我瞓埋你啊，咁樣死佬啊，尋晚佢第二晚就走嚟刮咗佢一巴咁樣。Oh my god！但係嗰個係佢朋友屋企嚟嘅，佢自己屋企啊，翻咗屋企啊，之後我去探佢，我都有住嗰間屋添啊。咁你冇做嘢？冇，我就因為住嗰間屋，所以佢話翻呢個鬼故俾我聽啊！係啊，呢個就係我哥哥嘅故仔啦。哦，哇！然後跟住仲要講俾你聽，係啊，要嚇你添，好哥哥啊，真係，係啊，佢係一個好哥哥嚟嘅，好哥哥嚟嘅。OK，喂，但係搞笑喎，即係通常遇鬼嗰啲經歷咧，都係聽聲啊，又或者即係影像啊，係好少會係 physically。會覺得譬如逼啊，甚至乎星巴利喎，即係有觸感嘅喎。咁你哋又唔可以咁講。哇！呢啲可以報警嘅喎。希望受理。俾鬼打喎！襲擊喎！同埋入屋同埋性侵佢添。OK，性侵係性騷擾佢。嗱，佢阿哥做得加拿大人啦。你喺加拿大咁耐，多唔多鬼故㗎啦？有嘅，因為加拿大咧有一個地方叫 Stanley Park 嘅，我唔知你知唔知啦，就係喺downtown 隔離嘅啫。咁嗱，大家對於公園個概念咧，即係唔係你而家譬如落樓下咁樣有個咁樣求其一個 area 咁啊叫 park，嗰個 Stanley Park 係好大嘅，即係好似維園咁。大過維園 Central Park 咁 Central Park 咁嘅概念，但係可能仲大嚇，大過 Central Park，因為好大㗎咯。因為你基本上係要揸車嘅，你喺入邊咧，佢好多唔同嘅區咧，你都要揸車嘅。咁最出名嗰個鬼故咧就係 Hollow Tree， 即係有一個樹係好猛鬼嘅，據講。嗱，首先 Stanley Park 呢一個嘢咧，即係都有啲有啲基佬嘢講下嘅，因為 Stanley Park 咧都係好出名咧。就係喺夏天嘅時分咧，尤其是係一個好出名，去到某一個位置，我唔知啦，因為我冇去過，就係一個好出名嘅 cruising 嘅地方嚟嘅。咁夜晚就會揸架車去，突然間你落去咁就會有啲人嚟撩下你啦咁樣。咁所以 Stanley Park 咧都係一個夜晚好多人出沒嘅地方嘅。咁但係咧就係據講喺呢個人之外，仲有好多其他嘢。係啦。咁尤其是喺正常啊。咁啊據講咧呢一個 Hollow Tree 我就聽過。隱隱約約，我如果以我依稀嘅記憶咧，就有一個好出名嘅鬼故嘅。咁啊，話說咧就有一男一女，咁就揸咗架車，咁就去 Stanley Park 嗰度。咁你知，情侶嘅嘢係嘛？咁啊冇嘢做噶嘛，溫哥華除咗飲食之外，咁啊車震噶啦。係啦，咁啊車震啦，咁就同咗個女朋友就去咗 Stanley Park， 咁好大好黑噶嘛嗰度，咁就去咗車震。咁啊車震嘅時候咧都冇乜嘢嘅其實。咁啊！但係佢哋去到 Hollow Tree 嗰個 area 咧，突然間即係一路震嘅時候咧，突然間就聽到出邊有啲震嘅。嚇！佢哋揸住車路車震，唔係，好忙喎，停低咗啦，停
停低咗啦，即係跟住又去 Hello Tree 呢一邊有震下咁樣係係咪？啊 OK 係啦。景我又想震下，景我都想震下咁係啦樣。，但係呢對情侶都係唔聽話㗎啦，因為其實一早已經話嗰度係猛猛地㗎嘛，咁佢哋就慢慢啲，佢冇話唔車震得喎，冇話聽話唔得，喎佢哋咪就係要尋求下咪就係刺激咁樣咯。先少人去嘛。係啊係啊。咁跟住咧就咁啊車震啦，咁跟住就咦震下出邊係嚟，又聽到啲聲咁樣。有人幫好多人一齊震。咁其實咧個反而係個男仔有啲驚，個女仔就冇乜嘢，即係個女仔就可能比較大膽咁樣，個男仔有啲怯咁樣。咁跟住然之後咧就個男仔就喂好似有啲唔係好對路喎，不如我哋揸車走啦，唔好唔喺度震啊，或者去第度咁樣啦。跟住女仔唔驚咩啫？咪繼續咯，冇嘢㗎咩？你唔覺得好刺激咩？即係佢可能個女仔問題佢驚個男士驚嘅時候係搞唔到嘅，其實你要記住啊，係喎，係啦，點搞啫？係咁可能個女仔就覺得真係會縮翻入去。扭我呢個你對於男性嘅生理構造真係唔係好認識啊！冇錯咯，我一聽講嗰啲男性咧，就一驚就會縮翻入去，縮到入去個搞唔到喎。咁我仲 make sense 咁樣，呢個邏輯突然間。係啦，咁跟住咧，個女仔可能覺得，冇所謂啦，扭盡六壬都可以整翻出嚟你話咁。扭咩添？咁跟住，但係個男仔可能都真係驚啦，唔得啦。咁跟住然之後咧，個男仔就話：不如我出嚟睇下咩事啦。仲出去？仲咁大膽？係啊，咁因為呢個時候都出唔到咯，咪出去咯。係啦。係有啊。咁總之咧，個男仔就已經同個女仔講：嗱，陣間如果你聽到啲咩聲都好，你唔好出嚟，即係留翻喺架車度。即係叫佢唔好出嚟，咁呢個女仔咧就，去到呢個位就突然間有啲驚，咁於是咧嗰個男仔就行咗出去啦。咁跟住然之後咧，隔咗我諗5至10分鐘左右，突然間因為開始咧就落雨啦，咁出邊咧因為 Stanley Park 嗰個環境咧係好冇乜燈嘅，好多地方都係暗，咁所以先咁多人 cruising 啫嘛。佢就嗰陣時又落雨啦，又好大風啦，咁跟住啲雨喺度落到，咁跟住個女仔咧已經睇唔到個男友去咗邊啦。咁跟住咧，隔咗一陣咧，就突然間聽到邊度嚟嘅先？車頂定車側邊定係車底？出車底，佢唔係嗰啲聲唔係喺架車嗰度嚟嘅，即係唔係敲架係出車？邊嘅一啲好大嘅碰撞聲嚟嘅。係啦，咁跟住個女仔就已經好驚好驚咁樣。咁跟住咧，個女仔慢慢意識好模糊，就佢唔知係暈咗定瞓着咗定係乜嘢啦，即係應該係暈咗。咁到第二朝咧，佢就醒翻啦。咁就冇嘢嘅，即係已經出晒太陽啊咁樣，即係已經光晒㗎啦。但係佢男朋友冇翻入架車度，直至永遠。係啦，就完咗啦個鬼故。唔係，即係直至永遠。咁跟住個女仔就行咗出去。哦。咁跟住咧就發覺個男仔喺架車頂嗰度剝晒光珠，冇着衫，死咗，就咁瞓咗喺度，暴斃喺個車頂喎。係死因咧？死因唔知，我唔知，因為但係呢個係我想問呢個故事係你聽翻嚟㗎？唔係，我啱想話，佢講到咁第一身，我都要問多啲一啲聽好似先。電影情節咁。唔係啊，公園謀殺案嚟喎，呢個係。咪咯，外國嗰啲鬼片啊，嗰啲係外國鬼片咯。唔係呢啲係當地嘅傳說鬼係啊，即係故咯。嗰啲都市傳說。我諗好難求證㗎啦，其實基本係啊，因上。為你知啦，我聽嗰陣時，我諗我讀緊中學喺嗰邊，係啦，咁你又唔知，其實可能啲人係整出嚟，等你啲人唔好喺嗰度搞嘢啫。係啊，係啊，係我覺得呢個似啲。咁但係大家都可以上網 search 下，即係溫哥華 Stanley Park 嘅 Hollow Tree 咧，係應該係成個溫哥華咧最猛嘅一個地方。Hollow Tree Ghost Story 可能會有更加多嘅線索。你冇睇到新聞？ OK，頭先聽完阿 Maggie 講完咧，我突然間諗起件事啊！你近呢個咪先啦。你對咪啊唔該。唔好意思，我今日冇帶嗰個 headphone 咧，我唔知道自己，我都冇我變咗嘉賓啊！我見到你嘉賓平時就係咁啦，佢唔知道自己唔對咪嘅。你從來都當自己係嘉賓㗎啦，貴賓咁樣㗎啦，你有幾時當我自己係主持？做咗20年嘅嘉賓係咪？我突然間諗起件新鮮嘢啊！嗱。係啊，出賣朋友系列啦，出賣我啲女嘅系列啦，呢個人都有上過嚟節目嘅喎。佢撞嘢啊？佢懷疑自己撞嘢啦，唔係邊個啫？講啦，唔係我講你知㗎，我咪成日話，唔係我之前同大家講過嘛，有個朋友咧咁話自己驗上咗癌症嘅。哦，
咁其實咧 Andrew 係啦，佢又上嚟做開名嘅開人名嘅嚟㗎，咁㗎。呢個天下有千萬個 Andrew 啦，係嘛？跟住唔係，即係我自己呢件事我聽到嗰陣時咧，我都覺得係會唔會㗎？因為嗰陣時佢睇咗啲醫生啦，咁醫生就話佢有即係有病啦，不治之症咁樣啦，講咗唔知即係今年年頭嘅啫，即係好近嘅一件事嚟嘅。因為你講完屋企之後咧，我頭先都諗到冇鬼故喎，諗話唔係喎，呢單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咁因為其實佢係上年開始咧就搬出嚟住嘅，自己搬咗去北角一個單位嗰度啦。咁但係佢搬出嚟咁耐咧，又冇乜邀請過我哋過去啊，又冇剩嘅。咁其實佢就繼續做嘢啦。咁今年就話：我病啊，呢個最弊啊！其實請佢上去咧就咩都鬼都驅晒嘅。咁跟住我就咁大四角啊！咁跟住後來佢。即係知道自己有病之後咧，佢就同我哋提出過就話：哎呀，家姐唔知係咪咧屋企有啲怪嘢啊！即係我其實咧，即係我就講咗出嚟嗰件事就話：哎呀，乜你咁迷信㗎？你而家有病去睇醫生啊，唔係去睇巫醫啊？你唔係想又去嗰啲占卜問米嗰啲啊？佢話唔係咧，你聽我講啦。佢話因為咧佢搬入去咁耐咧，其實咧又係夜晚，佢話。每逢夜晚，即係臨瞓前或者臨瞓着嗰下咧，佢個肚就嚟痛噶啦。即係夜晚瞓嘅時候，好似又咧食嘢唔好啫係嘛？咁你冇理由日日都係夜晚痛啊！即係唔係？因為後來就係話佢個肚，即係醫生啊，第一個判斷就話佢個肚入邊有 cancer， 咁樣講。咁跟住咧，咁好啦。後來佢既然咁樣講到，我就唔敢啊。咁你都可以去試下問下啲人嘅。不過後來咧，佢就最直接嘅方法咧，佢就搬離開咗間屋，咁啊走咗啦，翻咗屋企住啦。跟住就每日阿媽煮飯俾你食啦。咁點知佢就生猛晒喎。跟住就再去驗嘅時候咧，個醫生就話：其實你冇癌細胞。不過你係有啲嘢喺入個肚入邊嘅，呢個咩醫生嚟㗎？你係有啲嘢，你有咗7個月，其實係屎啊！或者有宿便係啦，有宿便，即係有啲我腫瘤啦，我估係，因為我都有聽，因為你要明白，我都有聽嘅究竟，我都有聽過醫生嘅，佢特登錄俾我聽，因為我好緊張呢件事啊嘛，佢就錄曬成個醫生講呢個過程，個醫生其實都係答得，其實冇嗰啲 cells 啊，冇發大啊，咁咧即係可以都咁講。你係冇癌症嘅，不過咧你係有個腫瘤喺入邊嘅，有啲喺入邊嘅，但係咧又唔可以做手術，即係講到其實而家咧係未必咁快仲揾到個根治方法。不過佢就唔係一個 cancer，咁但係咧佢都覺得咧其實可能之前咧喺間屋入邊咧係有啲唔好嘅嘢，因為佢話佢臨走嘅時候都有同業主講呢件事啦。咁業主話你都係去拜下神好喎，咁啊，即係業主都叫佢咁樣做喎，但係臨走㗎咯噃，係早唔講即係降下一個住下拜一拜先。可能業主覺得係唔係第一個係咁樣遇到啦。可能我覺得業主可能都知道有一啲事情喺入邊有發生過嘅，或者係有啲唔好嘅嘢啦。咁所以我覺得佢應該再揾多個醫生咯。如果佢醫生會同佢講話，你個肚有啲嘢。係啦，咁其實佢而家都好積極去求醫嘅。咁我都希望佢可以盡快醫好呢個病啦。咁亦都可以上嚟同大家繼續見面啦。唔係，其實都而家佢都 OK 嘅，佢繼續有工作嘅，比以前消瘦咗少少啦。咁但係我哋念力啦，就幫佢希望快啲好翻咯。係啦，唔好再搬翻去嗰度啦嚇。Andrew 早日啊，身體康復啊，然後再次上嚟同我哋做訪問啊。嗱，不如我講一個咧，我以前冇講過嘅。做咩以前？做咩以前少少嘅？唔係嗰陣時收埋好多年啦，醒唔起。因為咧，我諗下，喂，咩都講晒啦，跟住喺度啊，諗下先，啱作，回望下自己嘅人生先。咁我先醒咧，係喎，有一個冇講喎。嗱，呢個就唔算係撞鬼嘅，但係都係一啲比較邪邪地嘅嘢嚟嘅。你信唔信報夢？我信。你信啊？一陣講下你嗰個啊。嗱，就唔係我無啦啦夢到啲乜嘢，有人向我報夢。咁但係咧，我要講少少咧，我嘅家庭背景咧。你報俾人，我就嚟報俾你，我晚晚會揾你啊！到時做緊興談嗰陣時，起身你係高男啫，梗係啫。點歌，我一定點歌啊！又播梁家玲，又夾歌啦你。咁我又唔會嘅，係。OK，嗱，我要講少少我啲家庭背景比較簡單啊。OK，咁咧我家庭背景咧就係我唔係跟我父母住嘅，我細個係跟我嘅
我阿嫲啦，同埋我姑姐帶嘅，唔好問個理由啦，總之係咁啦。好理啊你哋。咁但係咧，因為我生父咧，我2歲就走咗嘅，咁我有個繼父啦，咁然後跟住我媽咪啦，但係我唔係跟即係我嘅繼父同埋媽咪一齊住啦，我長大 OK。咁但係咧有一次咧，因為其實我嘅先父咧，佢係有個細佬嘅，即係我阿叔啦。咁但係阿叔咧就唔係喺香港嘅，一直都喺大陸嘅。咁有一次咧就好多年前，我哋就成家人咧就翻去大陸咧就探阿叔嘅一家人啦。OK。咁有一晚咧，我就見到我阿媽就同我阿叔咧就喺騎樓嗰度咧，兩個人咧就神情呆滯咁樣啦，唔知傾咗啲咩啦。OK。咁然後跟住第二日咧，我阿媽先同我講，就係話咧我阿叔就同我阿媽講，佢話我阿哥成日都同我報夢。即係你爸爸係啦，我爸爸即係成日都同我阿叔，即係同佢細佬報夢，就問佢一樣嘢，就係話點解喺間屋裏面成日都唔見阿輝嘅？去咗搞基。你明唔明？因為我叔佢係一路都唔知道我哋喺香港嗰個我哋成長嘅情況。佢以為你應該同媽媽住。但係佢話原來佢阿哥即係我先父咧，係成日都會報夢問佢一樣嘢，就係點解阿輝成日唔喺屋企？即係佢成日走嚟揾你嘅喎，佢成日都揾唔到你。佢探你都上梁山。你明唔明？嗱，咁我就冇管動啦。佢知道你躝街，因為佢係完全冇收到風咧，即係知道我哋嗰個居住嘅情況啊。佢就係不斷，即係你而家先明唔係就噏得出啦，因為佢唔知啊，佢一路都唔知嘅，但係就零舍舍佢好記得阿哥報夢俾佢，就問我嘅問題就係點解阿輝成日都唔喺屋企嗰度？咁你知有冇翻多啲？曳咯，成日出街話係咯。咁但係當然咧，就算我同住嘅話，我都可能成日唔喺屋企嗰度。我咪想話，唔係呢個佢問呢個問題嗰陣時，你幾多歲先？我好細個，我嗰陣時都係讀緊初中咯。係啊，我都好細個嗰陣時，咁樣叫好細個。咁所以我就覺得哇，呢樣嘢真係好邪，因為呢個真係其實佢唔會即係收到嘅 information 嚟噶嘛，即係我叔啊，因為佢完全唔知噶嘛。係。咁但係佢零舍識記得就係阿哥就成日報夢問我呢條問題，我都要問阿嫂先。咁喎，係咪好邪嗰件事？咁你有冇即係拜下阿爸先？喂，我喺度啦。成日都拜㗎啦，細個嘅時候。咁有冇叫阿叔如果發夢見到你爸爸嘅時候話俾佢聽原因咧？係咯，唔使成日摸門釘咧，心掛掛。唔係，好彩佢個問題唔係好 specific 啫，即係無啦啦問啊我阿叔就係點解佢成日蒲歪歪？你初中做嗰陣時，佢嗰兩個叉嗰度㗎，咩嚟㗎嗰個？佢去親啲地方都係兩個英文字母一樣嘅，佢 DD 啊、PB 啊、YY 啊，點解全部係咁？其實係咩嚟㗎？咁樣全部都有兩樣嘅，同埋裏邊全部都係男人嚟嘅，點解嘅？係嗱，雖然講笑，但係嗰陣時我聽到時候，我覺得哇，係，你明唔明啊？即係嗰樣嘢又好近喎。咁你有冇報夢經驗？哇！好多嘅喎，好多添。你講先咯，我諗下講邊個好。嗱，咁你講起你初中年代啦，我都講一個同學係返學有關嘅。咁話說咧，我就讀演藝學院嘅時候咧，已經係第2年㗎嗰陣時，雖然都好耐年前啦咁樣。喺第2年嘅時候咧，我就負責咧去搞 O Camp 嘅，咁即係同啲新生啊一齊去即係玩啦，少少啦。咁但係咧，因為咧我哋嗰陣時去 O Camp 咧，即係嗰個年代咧就中意去嗰啲乜乜乜度假村啊，乜乜乜唔知咩型嗰啲啦。O Camp 好淫亂㗎喎，聽講。冇嘅，所以咧你又水搞，我有份搞，人都去邊啊？咁嗰時咧，咁你又冇睇小我，即係我哋咧就去咗而家啦呢個嘅鐵路沿線有個名牌屋苑貴格屋苑隔離嘅一個類似嗰啲營地咁樣，大家諗下嗰啲。烏溪沙。我唔知啊，開埋名嗰隻，係啦，烏溪沙啦咁樣。咁話說咧，我就成班，我諗大概嗰度加埋讀緊嗰啲啦，新生啦，應該都差唔多20幾30個人咧一齊去烏溪沙。咁我哋係要組織同埋設計好多一啲咧所謂嘅類似嗰啲遊戲俾佢哋玩啦，因為要即係增進大家友誼啊嘛，係咪先都要熟絡噶嘛？咁我哋一直咧都喺度諗緊啦，不如喺烏溪沙出邊，我哋走出去出邊嗰個空曠嘅球場嗰度一齊類似玩一啲 treasure hunt 嘅遊戲啦，或者玩一啲集體遊戲啦。咁嗰晚咧好好笑，食完飯大家就話好，我哋喺 canteen 等，然之後我哋就出球場玩遊戲啦。咁跟住就發現咗一樣嘢，天氣越嚟越差，但係天文台冇話嗰日要落雨㗎。好記得㗎，然之後越嚟越差啦，越嚟越大風啦。我哋喺個球場度咧，不停係見到好多咧嗰啲會捲起樹葉，成個旋風仔
嗰啲嘅風。哎呀，冇踩埋佢啊，會歪嘴㗎。係嘅咩？即係近似小龍卷嗰啲咁樣啦。係啦，小龍卷嗰啲。咁跟住大家咧就喺度講啦，喂唔係喎，即係出面好似咁樣太大風玩唔到我哋想玩嘅嘢喎，一係我哋唔室外啦，去翻室內就算啦，好冇？咁但係跟住有啲同學話唔係喎，個遊戲設計晒喺室外玩過，咁啊爭持咗好輪，喺爭持緊嘅時候，出面啲風就越嚟越大，咁然之後大到大家覺得喂有啲唔對路喎，仲咁多嗰啲咁嘅小龍卷，好似即係曾經有人話嗰啲小龍卷係某一啲嘅朋友仔聚集話俾你聽我存在嘅一啲嘅證據嚟㗎嘛，係啊，真係唔好踩㗎，我唔係講笑嘅，歪嘴就唔知，不過就唔好踩咯。未聽過，係啦。唔係前嗰排打風咪就有小龍卷咯，我哋見到嗰啲水龍卷嚟，嗰啲唔關事嘅。嗰啲係大龍卷。但係通常見到嗰啲一啲人就係話啦，7月嘅時候咧去燒街衣，如果去街衣附近有個小卷卷嘅時候咧，就話佢哋真係嚟到收嘢，咁啊唔好打攪佢哋。咁然之後我哋喺個球場度，即係大家都見到喂好多嗰啲風喺度捲下捲下喎。咁然之後咧，當時嗰個學生會即係學生會嘅主席話：咁好啦，我拍板決定。我哋唔出去玩啦，我哋留翻喺 canteen 啦，咁樣樣，因為最驚係佢。但係佢一講完呢句嘢，突然間出邊風平浪靜，冇晒所有嗰啲風。其實係咪想你哋出去玩咧？散水啊，因為佢哋唔出去啦嘛。係啊，散水咯。係啊。喂，走人啦咁樣。咁然之後咧，咁啊，直此咧就喺度講話哦，咁我哋好啦，大家就不如唔出去玩啦，咁啊，繼續喺室內就完成晒我哋設計嗰啲遊戲啦。咁如是者嗰晚，咁跟住因為都有女仔男仔噶嘛，咁咧我哋有女同學去洗手間嘅時候，突然之間我哋聽到一下尖叫喺個洗手間度奔跑出嚟。嗰個洗手間係設計咗喺一啲半露天嘅地方嘅，即係不斷咁啊走出嚟啦！哇！我冇帶起幫我都入心入肺，我知佢震撼啦。OK， 咁跟住我哋就問佢咩事啦。我睇到個小朋友喺度拍波啊，係去下廁所，喺嗰個廁所行出嚟嘅走廊位，有一個小朋友喺度拍皮球喺應用位。咁跟住我哋就話：咁啊，唔好去廁所啦，大家一齊瞓覺啦，同埋唔再出去玩啦。以後都唔去。唔係，但係我哋試下用合理啲方法啦，有其他人租噶嘛 cam 係啦，唔係淨係你租晒成個烏溪沙噶嘛。但係嗰晚又真係好似冇乜一啲家庭團喎。係啦，咁如是者咧，零零舍舍有一個小朋友啦，又冇家長喺附近，同埋佢嗰下已經係好驚咁尖叫啦，我哋亦都唔敢出去睇啦。咁如是者過完之後咧，因為我哋係去烏溪沙啊嘛，嗰個年代好多人好興呢啲 O camp 去呢啲烏溪沙嘅地方啦。咁我就同我同年嘅另外一個 G-Man 朋友，喂，我哋上個禮拜去烏溪沙，我記得你上個禮拜去烏溪沙，我 message 出嚟，你哋冇遇到啲奇怪嘢啊？跟住話有啊。我咪斷咗隻手指尾咯，咁然之後問翻佢哋就真係嗰陣時同我哋遇到個情況，又係話諗住出去嗰個球場玩，然之後見到球場又好似好大風，但係佢哋冇移師翻去室內，跟住玩下，佢話突然之間覺得係有人拱咗佢一下，我漏起雞皮啊！跟住係啦，跟住佢就撲低咗啦。然之後就撲斷咗隻手指尾。 Oh my god！ 咁然之後就講嘛，即晚就 B 步咁入咗去，咁然之後自此之後隻手指尾裏面就多咗塊即係貼片啦。哦！跟住我話你係咪真係棘親定點啊？唔係，真係有人拱，然之後就撲低咗啦。所以我哋嗰陣時移師翻室內係一個明智嘅決定嚟嘅。主席好嘢！不過以前都係烏溪沙多，但我就唔係怕鬼咯，係怕蚊咯，係咪怕曱甴咯？大家都係去烏溪沙噶嘛，食係有真係麥理浩咯，麥理浩都有，孤人度假村仲有西貢咯，係啊，即係大家都去過㗎係嘛，其實。OK，好，仲有冇邊個？唔係，如果講開去咩度假屋啊，我最近都去完東堤喎。你有冇遇到啲？大家想唔想聽啊？收集啊！我想同大家講，東堤梗係冇鬼嘅，你嗰部推咗啦，係同佢一齊去嗰個係鬼咋，就唯一一個。嗱，其實我去之前咧，我係唔100%知道嗰個係咪東堤嚟嘅，因為我呢個租呢個地方嘅時候咧，我係經一個 Airbnb 去做嘅。咁 Airbnb 就即係而家啲人都會識玩嘅，有時你唔係東堤咧，佢會寫埋話不是在東堤嘅，即係嗰個而家仲係驚嘅咩？唔驚咩？
你會去住嘅咩？唔係，我好耐冇住唔係啊，呢啲啦。呢個係一個賣點嚟嘅。如果你唔係喺東堤嘅話咧，啲人會比較有信心去住嘅，即係 Airbnb。咁即係我租嘅時候咧，佢都冇寫嘅。咁我再睇個地圖咧，因為我都去咁多次長洲，我都知道大概，呢個應該係東堤嚟嘅。但係因為吸引我咧，就係佢有一個好古色古香嘅室內設計嘅，同埋亦都望到海。不過其實成個東堤都望到海嘅。好啲係咪其實冇執過？咁咧，咁同埋都有啲明星去拍過 MV 嘅，咁證明佢嘅室內設計都 OK 嘅。咁所以我就，好啦，既然我都住過長洲咁多不同嘅地方，雖然東堤我已經起碼有20-30年冇住過，咁但係我都，算啦，我都而家都夠老㗎啦，應該咧呢啲嘢唔會嚇親我嘅，就算有咗。咁但係我去到入去之後咧，其實咧，比較嚇人嘅話咧，唔係去有鬼咯，而係間屋咧係比我想象中咧更加，因為你係住家，冇鬼大似鬼屋，係咁咪賺咗咯。佢係成個地板可能係即係海風啊，有剩咧，又係每行一步咧就嘣嘣嘣，即係我老公咧有嗰啲依嗰啲，唔止啊，係嘣，係可以成條木嚟嘅，因為成條木已經係浮起咗。但係佢老公可以行到嘣嘣嘣，係唔出奇㗎。我老公一落床已經係嘣嘣，即係咧你以為Jurassic Park咁啊？你以為係有巨人嚟緊咩？跟住咧嗰啲書櫃咧又就嚟跌落嚟咁樣，拎一本書之後4本書一齊跌落嚟啦。係咪真係有鬼啊？咁跟住咧，幾有效果喎呢個。嗰個窗咧係好難開，係要好大推出去。我係睇咗2次佢 send 俾我嗰條片咧，我先咁大力咁推出去，因為係即係可能係太年代久遠，唔係可能10零年啦，啲膠可能脹起咗，所以咧成間屋咧，我係覺得咧係比有啲邪嘢咧係更加恐怖，更加難服侍嘅。但係你俾啲相我去睇係好似幾靚，但係啲相係幾靚嘅，所以要吸引咗我去租同埋去影嗰啲靚相。喂住先，幾多錢一晚時？嗱，我就覺得比東堤嗰一辣嘅屋咧係貴，大概50% 咧，我估。我都覺得有喎。係啊，因為嗰度啲屋應該唔會咁貴嘅，但係講真，佢係我諗佢新開嘅時候係有裝修係幾靚幾吸引人嘅，你即係見到。即係你話頭先有人去拍 MV 㗎嘛，其實都係幾靚嘅，同埋睇到啲人。但係你真係唔好信 Airbnb 咧嗰啲咁嘅相啊！係。我咧就記得 exactly 有一次咧就係我去過 LA，就啱去 Halloween。我提議大家，如果係世界上面咧，你要去參加嗰啲最勁嘅 Halloween 嘅，即係嗰啲化妝派對咧，一定要去就係 LA 嘅 WeHo 嘅 party。係黐線嘅，係大規模到，同埋啲人認真到啦，影鬼啦，仲要係扮鬼啦，有鬼入咗去都唔知係嘛？係啦，同埋因為喺 LA 嘛，係好多好身材嘅，因為 WeHo 係嗰個 gay neighborhood 嚟㗎，好多嘢睇㗎，好正。最近都睇咗條片，我唔知係咪 LA 嘅，因為外國啲人好多時都有花園㗎嘛，個人啲花園嗰啲 Halloween 嗰啲裝飾都係簡直係海港城級數㗎。唔係啊，最近我未睇咗一個咯，我未講。Airbnb 啊，轉頭我再講啊！我見到有一個咧，因為佢哋成間可以設計晒噶嘛，整晒即係唔同嘅。而家因為用 LED 咧，又正好多咧。最近有一間我唔記得咗喺美國邊一度啊，佢係成間屋咧喺個窗望入去咧，裏面好似係着咗火咁樣。係啊，我睇，你有睇係嘛？然後跟住嗰啲鄰居咧不斷報警啊，因為太似啦，因為似得真係太過緊要啊！黐線，真係好似嘅，係好恐怖嘅事嚟嘅。我講翻我嗰次喺 LA 啦，就係 Airbnb 啦，咁啲相係好靚嘅。咁你去到嘅時候咧，望一望啊，又真係 OK 喎，一模一樣喎，同啲相。但係最大嘅一個問題在於咩咧？因為有啲係影唔到啊。嗱，同一張嘅地氈啦，我行上去啦，我直好似行緊沼澤咁樣啊。然後跟住入到去廁所，佢每一條嘅毛巾都係黐立立嘅，哇，屈得多啊！呢啲好真㗎，我真係打電話去 complain 咯。然後佢真係俾咗 discount 我咯。因為太得人驚啦，嗰張地真係黐立立喎，沼澤咁樣喎。有虱嘅應該。係咪好多人驚？真係好多人驚，所以真係唔好信 Airbnb。咁好彩我今次去呢啲嘢都算係正常嘅，張床啊或者啲毛巾都 OK 嘅。有冇漏水啊？因為冇落雨，我去咗幾日，同埋佢天花板有嘢跌落嚟，因為佢啱啱打完10號風球。唔係啊，佢同我啲咩落嚟啊？嗰啲灰啊，係漏
佢有同我講嘅，佢我啱啱10號風球，即係嗰個禮拜我去嘅之後個禮拜，咁就係話個天花板咧係俾大風吹爛咗，咁我個心意吹爛咗你地，咁就唔應該租俾你啦。咁我入到去見到上面係甩咗一大忽白色嘅嘢啦，咁跟住我第二朝瞓醒起身咧，我點解張床有啲分嘅？冇吸毒㗎，我哋明明冇吸毒嗰啲，你有冇問清楚你老公先？跟住我就見到有啲大塊啲嘅，我就原來即係天花板有啲灰跌落嚟。你一去到嘅時候，哇咁好招呼嘅呢個 Airbnb，加料啊！係啊，咪所以係啦，有時有啲嘢佢哋未必會完全會向你報告咯。不過我嗰個其實都叫做80% 真啦，我覺得即係有啲嘢可能我都知道未必會十全十美咯。咁但係我住落都覺得OK 嘅，冇嘢咯。我都有驚夜晚有朋友仔嚟嘅，但係冇喎。你有驚咩？我有諗過呢件事，但係我就冇遇到呢件事。但我想問下，即係嗰個有一個年代咧，即係成日都聽到就話都係東堤啊，即係燒炭啊嗰啲咁樣咧。咁但係其實嗰啲即係譬如話燒炭，即係嗰啲叫做空宅啦，即係嗰啲房間咧，到底係咪照租出㗎咧？有冇人可以 find 到底其實應該間房有事㗎咧？我諗都係會照租翻，如果人哋吉咗喺度做咩事咧？係咪先？係啊，我覺得會照租出。唔係，同埋我記得咧，我中學年代去東堤嗰啲咧，嗰陣時都會去噶嘛。但係譬如一間屋裏邊咧，佢係零零舍舍，有時咧會有一間房或者兩間房係鎖咗㗎。係。嗱咁唔知係佢費事益你，即係你明明兩個人，你唔使兩間房啦，咁樣就可能要貴啲嘅。抑或係嗰間房擺嘢啊，抑或嗰間房有嘢咧。咁樣唔知喎，我又咁諗嘅喎，即係如果你真係要去，即係殺自己啦，咁你梗係揀個最細嘅房噶嘛，你唔會揀個3、4人房，咁你買10包炭都未原來瞓醒你諗呢樣原來咁佢有佢嘅邏輯。因為頭先我同 Simon 咧喺未開咪之前已經討論過呢件事啊，究竟點解要租嗰度咧？係應該要租間靚房，臨走前享受啊，抑或係財困會去租細房？即係你都過呢件事明知將盡啊嚇！即係你都明知啦，你留啲錢喺度都冇用噶啦，你唔使特登貪平咁樣去嗰度噶嘛。咁啊，但係佢真係講中咗個邏輯，就真係要細嘅房咯。如果唔係真係要買好多咯。係啊，突然間令我聯想一樣咩咧？大家知道大姑媽啦 ，Elton John 啦，你有冇睇 Rocket Man 嘅自傳啦？佢嗰個即係電影啦。其實裡面咧有個情節係講翻佢後生嘅時候咧，佢諗過殺自己，用翻你講句説話，殺自己。但係你知唔知佢嗰個殺自己唔成功嘅原因係咩？咩咧？佢就係唔夠靚，佢就喺自己間屋入咗去廚房嗰度，咁然後咧，因為佢有個好大嘅焗爐嘅，OK，咁佢就首先呢個真係大姑媽，佢拎咗個 cushion 枕頭咁樣啦，咁然後咧就擺喺嗰個大嘅 oven，然後跟住咧就嗡自己個頭入去就開着咗。咁直至到咧就係同佢填詞嘅嗰個人咧，咁因為同佢一齊住噶嘛。入到嚟嘅時候開咗間房，然後發覺做乜咁多煤氣味嘅咧？咁佢見到 Elton John 就喺度咧瞓咗抱頭大睡咁樣，瞓着咗。佢淨係瞓着咗，因為其實佢係冇閂窗啦，首先。空氣太流通係啦，然後嗰個廚房道門又開埋啦咁樣，咁佢又仲要係諗住殺自己嘅過程裏面，仲要拎住 cushion， 唔好揞親自己咁樣。咁結果又見到佢喺裏面係瞓着咗。佢啲張屋太大，死唔去嗰啲啦，真係。係啊，所以我成日都係話你要去東堤咧，就係租啲大啲嘅房、高啲嘅房。唔好租單人房，咁樣可能你會遇到呢個少啲嘅。咁同埋因為呢個 Airbnb 都偏貴咯，我覺得啲人如果真係應該唔會去你嗰間去咗自己唔會嘥呢個錢。因為咧，嗱，不如咁啊！我哋今晚咧，除咗係呢個 Halloween 啦嚇，大家咧就好似咧呢個幽靈咁樣啊嚇，半透明嘅幽靈同大家一齊咧講下鬼故之外咧，我哋都仲有幾啲 news 嘅其實。係佢哋完全唔記得咗啊！唔知喎。記得咗係嘛？OK，聽一隻幾啲 news 之後，轉頭翻嚟繼續 Halloween。日理萬機 Time for your daily news.
依家由 Tanner 為你報道一節 Guinea News。第23屆台灣同志遊行喺10月25號喺台北登場，儘管當日落雨，但係現場亦都有接近15萬名嚟自世界各地以及台灣嘅民眾參與。前總統蔡英文更加帶住愛犬樂樂現身遊行。活動前因為主辦單位有成員對跨性別議題發表反對意見，造成網絡嘅輿論，好多團體退出遊行，拒絕出席。而台灣彩虹公民行動協會理事長戴佑芬致辭嘅時候表示，台灣同志遊行一直同跨性別站在一起，依家未來都係。事源喺遊行前夕，有主辦單位嘅公關主任以自己嘅賬號公開貼文表示，我反對戀童癖，反對代孕，反對免術換證，反對心理性別認同，認為同志遊行中嘅綠色宣言就好似前人留低嘅垃圾發臭。亦都因為呢次事件，今年遊行嘅隊伍當中有好多民眾團體舉起相關倡議嘅標語以及抗議吶喊。對此，遊行官方發表道歉聲明，表示已經將有關嘅工作人員調離現職，強調爭議言論唔係台灣同志遊行嘅官方立場，跨性別議題亦都從來未排除喺遊行嘅倡議之外，跨性別社群更加係同志運動當中不可或缺嘅一部分。同時，對有關嘅事件造成各界嘅疑慮感到抱歉，對外界嘅質疑虛心接受，並且深刻檢討改進。英國國王查理斯三世喺27號為英國首座紀念女同性戀、男同性戀、雙性戀同跨性別軍人嘅國家紀念碑揭幕。英國25年前解除咗武裝部隊中嘅同性戀禁令。根據媒體報道，查理斯三世喺27號喺英格蘭國家紀念植物園嘅紀念碑前獻花，數十名嘅現役軍人同退伍軍人亦都參加咗儀式。紀念碑刻有受禁令影響嘅軍人所寫嘅文字。喺1967年至2000年間，遭認定係同性戀或者跨性別人士嘅英國陸軍、海軍同空軍人員被視為不適合服役，並且遭受到開除，有啲人更加剝奪勳章或者喪失退休金。之後，英國政府根據1999年歐洲人權法院嘅一項裁決，取消咗有關禁令。2023年嘅時候，英國政府設立咗一項補償計劃，因為性傾向或者性別認同而被軍隊開除嘅退伍軍人，最高可以獲得7萬英鎊嘅補償。從2025年嘅人口暨住宅普查開始，韓國正式開放同性伴侶註冊做配偶。呢項嘅變革喺10月22號起喺全國實施。未來即使性別相同，亦都可以喺與戶主關係欄中選擇配偶進行登記。呢一個唔單止有利於同性伴侶，亦都令到非婚嘅同居關係者被納入國家嘅統計體系，象徵住韓國社會對多元家庭樣貌嘅正式承認同尊重。呢一節 Guinea News 報道完畢。歡迎大家收睇自己人2.0，想我哋長做長有嘅話，記得訂閱我哋嘅 Patreon 睇加料彩蛋啊！另外喺串流期間，其實你仲可以支持我哋嘅 Super Chat 同埋 Emoji， 咁我哋就可以長做長有噶啦！多謝支持，多謝換，多謝晒，多謝晒，多謝晒，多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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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打開衣櫃，開門見山，直路相逢，亂家老宅。自己人。好，翻嚟啦！頭先你想講咩？頭先咧，我突然間諗起就係我其實細個都會即係10幾歲同啲同學都會去租東堤住噶嘛，出去 camp。係啊，係嗰陣時個個都係㗎啦，好興㗎嘛，真係
諗起住過一次東堤咧，係真係事後啊，就好似有啲唔知證實唔到啦，但係好似大家都覺得怪怪地嘅。事緣就係咧，即係以前去玩嘅時候咧，我成日去飲酒噶啦，咁啊勁飲咗，大家喺度劈晒酒啊，咁啊打麻將，咁咧個個飲到好醉啊嗰晚，咁啊10幾人去，可能2間房慳錢咁啊，因為我哋全部女仔嘅嘛，咁啊可能一張床。打橫咁樣正係嘛？佢哋正咧可能，咁就一張床就唔係正常咁樣瞓啦，就係大家打橫晒咁樣去瞓多啲人啊嘛，個感覺係咪先？係沙甸魚咁啦。係啦，咁啊排住咁啊10幾人，每人可能5、6個就一張床咁瞓啦，咁飲醉晒唔理啦咁啊玩咁都冇嘢，都唔覺得有事啊。咁但係咧第日咧，原來大家講翻咧，瞓喺隔離嗰個人咧。唔係真係瞓喺隔離嗰個人嚟喎，大家理唔理解到啊？即係譬如我琴晚明明瞓下望到梁兆輝喺我呢度㗎，Tina 喺度，然之後你話唔係喎，我瞓覺嘅時候見到你唔係喺我左手邊，即係幫你調咗位。係啊，即係個個都講唔係喎，我印象中你琴晚唔係咁樣瞓喺我呢度㗎。即係淨係即係。係即係初戀換妻咁樣啊！成晚。嚇！冇得睇啦，冇天理啊！發生乜嘢事啊？冇掹亂我啲頭髮先，唔使驚，即刻登入我哋嘅 Patreon， 成為我哋嘅付費會員，咁就隨時隨地都可以收睇我哋嘅完整節目啦。課金應援，支持我們，多謝晒！